Bismillahirrahmanirrahim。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嘛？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黃老師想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咁喺今日黃老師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所講嘅有10樣嘢啊，會減少我哋每一個人去嘅功德嘅喎。第一樣嘢，我哋每一個人啊，盡量嘅克制一切嘅呢啲怒氣啊。所以講我哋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叫我哋遠離呢啲發怒啊，因為發怒啊會帶嚟種種嘅嗰啲罪惡。第二樣嘢，千祈唔好唔記得，我哋冇睇唔起嗰啲辛苦的人，睇唔起佢哋，你明白喎？啊，所以講我哋聖人穆罕默德ศ็อลลัลลอฮุอะลัยฮิวะซัลลัม一見到窮人啊，佢好中意同佢一齊。又或者你睇到一啲人啊，佢辛苦嘅時候，佢落難嘅時候啊，你唔幫佢不特止喎，你嘅心裏邊啊，你仲可以笑一下咁樣就抵你死嘅。意思講證明呢個人嘅身上啊，有一種偽信者佢嘅表徵啦。所以講若果我哋有咁嘅心態，小心要盡量嘅遠離佢啦。跟住一個人佢心裏邊啊，一睇到啲人好過佢啊，樣貌上又好，財富上又好，職位上又好，或者係車大堂啲又好，或者係屋企大間啲又好，佢心裏邊唔爽。去妒忌呢個人，因為佢好過佢，佢可以嘅話，佢希望啊一日啦，呢啲嘢全部嘅嘢冇喺佢身上。咁嘅啫，呢就係所講一啲人啊，佢嘅心裏邊啊，佢唔好啊，佢一睇到人好啊，佢就唔爽。跟住落嚟就係人同人之間嘅關係。阿拉蘇巴諾拉創造我哋人類啊，就係俾我哋互相嘅認識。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有朋友，身邊有朋友，有陣時我哋做朋友間中有陣時喺言説上、行為上有陣時會講錯嘢，或者一啲行為上令你感覺到不安，有冇？唔好因為一啲人佢嘅行為言説上講咗一句佢唔小心講嘅説話，我哋好似唔舒服啊！呢個人我唔中意佢咗，因為佢講一句説話，你知嗰句説話傷到我心嘅啫喎。從今以後我同佢冇關係咗，同佢斷絕骨肉關係。我有咁嘅人你知冇？當嗰個人啊要同你講 sorry 嘅時候啊，對唔住嘅時候啊，係唔接受佢嘅道歉，咁呢種人啊會減少佢本身嘅功德。跟住落嚟一種人啊，佢好中意睇低人。我同一句説話講咩啊？狗眼看人低啊！佢睇唔起嗰啲佢喺佢下邊嘅人，佢睇到呢啲人啊，比如辛苦嘅人啊，或者喺下邊嘅人啊，去喺佢嘅面前啊嗰度扮驕傲、扮高鬥。我所講啊，睇到比佢高嘅人啊，佢就會扮到好謙卑嗰種。呢種人啊會消除佢本身嘅功德。跟住落嚟一種人啊，係衰剩把口，佢個口出身就係騙騙，唔好騙騙就喺背後講人嘅是非，冇講人嘅是非就揾人嚟講啊，一直嘅中傷人、損人嘅名譽啊。咁呢種人啊，佢所講嘅一切中傷人、損害名譽一切啊，將佢嘅啲功德啊完全嘅消除晒啊。所以講聖人有聖訓講嘛，一個人在生曾經有講人是非嘅嘢，冇同人家講對唔住，喺後世嘅時候，佢嘅功德會比佢所講嘅人啊。當佢冇得比嘅時候啊，嗰個人嘅罪惡會比佢啊。呢度所講嘅就係消除呢個功德啦。所以講，如果我哋身邊有一種人啊，記得勸告佢咯，叫佢收手啊，唔係收手啊，收口啊。啊，若果我哋勸告佢，佢唔聽啊，咁我哋唯有就係要離開咯。因為咩？若果我哋聽，我哋亦都係屬於係一個大罪者。跟住有一種人啊，唔知你有見過冇啦？佢好中意喺人哋嘅面前啊，當佢要講衰一個人嘅時候啊，佢一五一十就會扮成好似佢嗰種衰樣出嚟。我唔知你有睇過呢種人冇？呢種我就好少見到啦。但係間中來來下有陣時有出現咁嘅人嘅啫。當佢講到對方嘅人啊，佢唔中意佢嘅時候啊，佢就會以行為上、言説上啊，去講到佢好似一針不值咁樣，佢做埋個樣出嚟，佢做埋一個白墩嘅樣出嚟嘅。若果你遇到咁嘅人啊，呢種人你要勸告佢啦，叫佢唔好喺度裝扮啊，唔好喺度做呢啲扮呢啲行為，會損害他人嘅名譽。跟住落嚟就係一種人去濫用職權，一種人啊，佢喺公司上佢有一個職位，佢用佢嘅權力啊，去濫用職權啊，去睇到佢嘅下屬啊，一啲好嘅下屬啊，去用佢嘅職權啊，佢唔中意佢啊，佢唔可以上位。我哋睇到好多啦。你一好嘅時候啊，係掉你。第九啊，就係一種人啊，去故意嘅裝扮成一種我所講嘅苦口苦面嗰種啊。
佢開心，佢唔開心，佢故意嘅扮成好似苦口苦面啊！我都唔知道點解。所以有陣時我哋見到一啲人啊，好似每一日見到咁嘅 bad turn 苦口苦面嘅，其實佢唔係真係苦口苦面嗰種，佢係開心嘅，但係佢故意嘅裝扮佢嘅面啊，邊個睇到係苦口苦面啊？唔好啊！所以講我成日講啊，笑係一種施捨有邊個中意睇苦口苦面嘅樣嘅？有冇所以講唔好啦跟住最後咧就係我所講嘅一種人啊，叫佢做一啲為主道奉獻嘅嘢佢好似唔甘願咁就算佢做都好啊，佢個樣啊，佢嘅行為上啊，好似唔甘願咁好似你叫佢斟杯茶嚟咯，喺斟杯茶嗰度佢好似擠茶嘅話，bang佢個樣好似好唔甘願咁點解唔甘願啊？佢好多啲雜聲所以講以上呢10樣嘢，我哋記得要謹慎小心，因為佢會減少我哋嘅功德亦都會降低我哋嘅品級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水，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